咁今日咧就唔夠命啦！啱啱有個香港客戶揾到我，想福田呢邊揾套大平層。佢同我講，我唯一要求就係住宅，因為咧佢五行缺水，所以一定要望翻呢個海景啊！要求仲要現樓翻香港10分鐘時間到，咁就 OK 啦。我當時聽到，有錢人嘅思維就係唔一樣。那你就賭一賭。嚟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呢套單位啱唔啱佢啦。到啦，上到嚟啦。咁直奔主題先欣賞下呢個一攝無遮擋嘅海景。嘿呀，靚到不得了啊！咁對面呢度呢，就係呢個香港嘅元朗啦。咁呢度翻去香港呢，都係10零20分鐘時間就翻得到去，真正可以實現到深圳、香港半小時一個生活圈嘅。咁呢度單位呢，係270方一個大平層，唔好問是否公寓，呢度係住宅嚟嘅。咁呢度呢，就客廳位置啦。咁呢度平時你吃飯嘅地方啊，呢度坐20-30個人冇問題嘅，因為呢夠晒大嘅。平時做嘢做到直咁樣坐住喺度，一個眼神，保姆就知道你食鮑參翅到一定呢個魚子醬噶啦。咁廚房位置呢，其實冇咩好睇嘅，因為你哋用唔上噶嘛，俾你2個保姆喺度，噼啪啦、嘣隆啪啦，咁啊煮完嘢，跟住咧就攞出去俾你哋食。咁再褪翻出嚟咧，就呢個保姆住嘅地方嚟噶啦。喂，咁如果你哋覺得我 OK 嘅，係咪先？我做呢個保姆都完全冇問題。最主要係咩？我唔想努力啊嘛，係咪先？可以住到呢個深圳福田最繁華一個大平層地方。咁再入嚟休息都睇下先。咁呢度咧會做咗間呢個書房嘅。咁平時喺嗰度簽一啲10幾億嘅合同，望住呢啲海景啊，簽都簽得舒暢啲啦。咁呢度咧就呢個乾濕分離洗手間啦，旁邊細蚊仔住嘅地方。咁呢度咧做咗間套房留俾長輩住，完全都冇問題嘅。最後等嚟啦，就一個主人套房。呢啲衣帽間，喂，邊個女主人睇到唔中意啊？係咪先？關鍵嘅係咩？呢個洗手間，嘿呀，真係大到有啲誇張啊！平時咧，你喺度方便嘅地方，企住沖涼嘅地方，甚至攤住喺度沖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仲做咗呢個雙洗手台先。咁最後啦，就嚟到你平時瞓覺嘅地方，嘿呀，整體空間冇使講嘅，都 very good 嘅。關鍵嘅係咩？呢啲景觀啊嘛，正所謂水為財，望住過去全部都係水，全部都係財，咁樣圍住你間屋，你想窮都難啦。嗱，大家覺得呢套單位點樣呢？